我帶你去睇赤柱嘅大檔。嗱，各位，我又嚟到一個非常之神秘，我相信喺赤柱冇乜人知道嘅地方咧，就喺赤柱咧就曾經咧就有兩檔大檔嘅。大檔嘅意思就係入邊賭牌九啦，賭呢個大細啦。咁咧喺呢個麗香酒廠行過少少，轉右呢度咧，而家呢度你見唔到嘢啦嚇。以前喺度咧有個入口，咁咧就係用嗰啲米袋啊，嗰啲麻包袋做一個門口遮羞布咁。當然上面咧一定係插住嚿薑同埋肥豬肉嘅。咁咧你呢度一推開嗰個麻包袋入去咧，你就見到右邊一檔大檔就係賭牌九，左邊一個咧就係賭呢個大細嘅。咁點解我會咁清楚咧？就有兩檔嘅，因為咧我就如果要揾我媽咪咧，有時咧想攞啲錢食嘢咧，就嚟呢度揾佢噶啦。係啦，喺呢度，喺度。嗱，頭先我講過啦，赤柱有兩檔大檔，呢檔就係另一檔啦。咁咧都幾神秘噶。如果你嚟到咧，就要經過啲橫街窄巷，咁咧同樣一模一樣嘅麻包袋嘅門口，咁就係呢個位置嚟嘅。咁亦都一樣，你推開嗰個門口咧，入邊亦都有一檔牌九，一檔咧就係大細。咁仲有咧呢檔我做多少少，咁佢當時咧嗰啲澳門賭狗啊，咁如果你想落狗嘅嗰啲狗籃咧，咁呢度咧佢哋都有收狗籃嘅。